而家好似咧，習近平做緊呢個道德重整會會長啊，係咪？要規範呢個所有中國人嘅道德啊。好啦，咁想問下鐵鏈女你有冇解決啊？綁架啲女人翻嚟做老婆，係嘛？幫佢生仔咁，你哋有冇解決過啊？中國一年有200萬人失蹤，200萬人失蹤喎，每一個人失蹤都會令到人哋家破人亡嘅。你會揾佢噶嘛？係咪啊？你估狗啊、貓啊？一隻狗啊，生隻狗仔啊，係咪？佢都唔見一隻，佢都要揾啊。佢都有可能一段時間精神恍惚啦，心情唔好啦，何況人啊？係咪啊？屋企唔見咗個人，你覺得會唔會揾啊？係咪會黐線啊？係咪會家破人亡啊？一年中國有200萬啊，有200萬個家庭啊，係家破人亡啊。結果呢，冇，從來冇諗過點樣去解決，從來冇諗過去幫呢啲人，淨係越嚟越多呢啲咁嘅嚴刑峻法，根本呢啲係惡法嚟嘅。